啦，嫁咗俾個王子之後，同埋着翻對鞋嗰陣時，佢而家係做緊咩嘢呢？大家聽睇睇。終於睇到辛德里拉嘅蹤影啦，佢老公就唔見面。Oh my god！ 辛德里拉喺度挖緊鼻屎。好彩佢哋仲有留意我哋嘅 FM31， 辛德里拉都聽。Oh my god！FM31 為你呈現傾國傾城。自從我哋 up 咗羽協獎嘅話題，哇，好多東魚者個 fans 啊，紛紛就喺我哋個 page 嗰度留言啦，叫我哋個受訪者道歉。針對受訪者發表嘅意見，咁樣佢哋都有啲嘢想交代嘅。首先聽下佢哋想講咩先。交代啲乜嘢？我只係睇到佢哋啲留言呢，我覺得啱咯。我講佢好紅啊，真係好紅啊！紅到啲小妹妹、小朋友啦、小弟弟啦都留言啦，姐姐睇咗都好心痛啊！你咁講係咪有帶少少諷刺啊？你當時講佢哋係小朋友，佢哋講啲嘢都係非常之兒戲嘅。咁當然要讚你哋係你哋，哇，非常之勇敢咁保護你哋自己嘅偶像啦。但係呢，都要同你哋講。其實呢，姐姐講嘅嘢呢都係冇心嘅。咁我都有講佢哋真係好紅啊嘛。如果唔紅呢，就唔會有你哋咁嘅反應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呢，你哋呢應該叫更多你嘅 fans 去聽下 FM31嘅嘢嘅。咁其實你覺得 FM31依個平台啦，咁樣開放俾受訪者發表意見係有問題冇㗎？我覺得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因為如果今日呢唔係有呢個平台呢，你哋根本唔會聽到有人批評你哋嘅東魚者嘅。係，其實好多人都係，其實可能私底下啦，OK 唔講，淨係唔係淨係東魚者，好多歌手都其實呢，身為藝人應該都要接受大家講㗎啦，只不過依家有個平台俾你哋聽到大家發出嘅聲音啫嘛。好啦，身邊仲有另外兩位嘉賓嘅，首先請個男仔講個嘢先啦。你哋唔需要咁大反應嘅，咁有啲人中意，有啲人梗係唔中意噶啦。譬如我唔中意食飯，我中意食麵，唔通我媽打我咩？冇變噶嘛，個人喜好嘛。咁我做咗少少 research，都覺得東魚者真係好紅嘅。紅喺邊一度咧？唔知喎，唔知紅咩先啦。首先係睇啲表面嘅嘢，佢喺 Facebook 度有5個戶口，其中一個戶口係超過10萬個 fans 嘅。咁啊，應該有侵埋啲台灣嗰啲咁㗎。咁啊，再深入 because of 你哋，我就去做呢個 research， 就再睇佢啲 blog 啊，睇佢啲 fan page 啊，咁樣真係幾紅嘅喎。可能我 out 啦，唔好意思啊。但係我真係聽過東魚者嘅名好耐嘅，台灣翻嚟㗎嘛，好勁㗎嘛。如果你哋覺得真係咁紅，又唔知好紅又唔紅咁，我差唔多咯，因為 cross over 唔到我呢啲3個8歲嗰啲嘛，即係24歲啦，咁樣咯。你38係幾多啊？24咯，係咯，我就同依番説話對翻嗰個咩啊，活咗8年嗰個妹妹咧，咁樣咯。妹妹啊，弟弟啊，唔記得咗啦。如果你覺得你真係咁紅嘅，你哋多啲留言咯。如果超過1000嘅，我會要求 FM31獨家一個東魚者嘅專訪，或者係一個特別嘅嘢送翻俾東魚者。東魚者是否喺馬來西亞真的咁紅嗎？你哋只喺入邊嗰個放 yes。超過1000個，我哋會做一個特別嘅嘢送翻俾東魚者，希望係嚟緊呢個27號羽社獎呢就大豐收啦，好冇？咩啊？FM31啊，我唔識啊，但我中意啊，佢俾我一個好 fresh、好新鮮嘅感覺，我會試下嘅。你哋要注意我咯，你哋一定會中意 FM31嘅，多謝。而家東魚者個 fans 咧就要求你哋道歉喎，對你哋之前所講嘅言論，你覺得有咁嘅必要冇呢？如果我講嗰番説話 ，of course 都唔係我講噶啦，我講少少啫啦，係嗰2條女講噶嘛，又話咩靠樣揾食係咪？邊個講嘅？嚟發表下意見先。係我講嘅，咁講得出就要認啊嘛。其實咧，我都睇過你哋嘅留言嘅，我覺得我的確係有講過靠樣揾食嘅，但係點解啦？我覺得靠樣揾食唔係一個好羞恥嘅嘢嚟嘅喎，個個人都有樣嘅咩？我覺得東魚者係有樣，我已經係俾佢呢一個肯定咗嘅。我覺得呢個係真係確實係做藝人嘅第一步嚟嘅。我記得喺訪問嗰時候呢，你係講話馬來西亞好多藝人啊係靠樣揾食嘅，但係個樣又唔好得喺邊？你係指東魚者嗎？係好多都係想睇起嚟啦，就係想靠樣揾食啦，但係東魚者可能就係比較成功嘅多少少嘅咯。
跟住我就有睇翻你哋嘅留言呢，你哋就講冇一直講人哋靠樣揾食得唔得，人哋係有實力嘅。但係其實呢，可能係我愚昧，可能係我真係冇咁接觸到凍魚者。但係呢，其實我睇到你哋呢啲反擊呢，我係開心嘅，因為有人留意到呢一個 FM30呢個平台啦。但係我睇唔到一樣嘢啊！你哋一直講凍魚者有實力，其實我希望你哋粉絲幫佢哋平反嘅，唔係鬧翻 FM31咯，而係講佢哋嘅實力喺邊度。咁你個人認為凍魚者個實力呢係喺邊度啊？實力啊，青春咯，青春都係一個實力。梗係除開依樣呢，譬如話佢唱歌啊、演戲方面，你覺得 OK 冇啊？呢啲我就唔知，但係我知道佢哋有涉及呢幾個方面，而且都幾有名氣下嘅。所以我就唔知佢哋有幾有實力，但係你哋嘅粉絲就一直話佢哋係好有實力嘅，但係你哋就係一直話佢哋係好有實力嘅，但係冇 elaboration 啊！我真係唔知道佢哋嘅實力喺邊度咯。所以我覺得粉絲呢，如果你哋真係撐你哋嘅偶像呢，你哋唔係應該鬧嗰啲唔爽你哋藝人嘅人啊！我覺得你哋應該講佢哋好嘅嘢，推薦你哋嘅偶像俾人哋，呢個先至係好嘅。我亦都認為呢個先至係你偶像想你哋做嘅咯。係啦，而且呢，真係啦，如果大家年紀都細細咁樣，就唔好寫咁粗俗嘅嘢啦。我覺得凍魚者呢，睇見咧都好心痛嘅，你哋唔好寫到咁樣咯。即係要保護自己，保護大家，都保護埋你哋嘅偶像啦。Yo FM31 Yo everybody this is FM31 Yo come on。 我記得你喺受訪嗰時候，你曾經講過，凍魚者喺台灣好紅，跟住後半段嗰時候呢，你又講話，凍魚者咩嚟㗎？係因為我覺得如果佢同 Man Hand 比嘅話，佢真係咩嚟㗎？因為我覺得係 Man Hand 呢，佢哋係有才華嘅。咁凍魚者係青春咯，可能好似頭先嗰位受訪 A 嘅講㗎啦。咁你係咪 Man Hand 嘅 fans 啊 Yeah，OK 嘅。凍魚者我覺得可能 target 唔同啦。不過 Man Hand，因為如果兩邊都有注意嘅話啦，係可能我會嚟成一個係成熟派，一個係比較青春派啩。咁凍魚者算唔算一個好多 fans 嘅團隊，但係唔係一個好有實力嘅團體啊？我覺得啦，佢哋係的確係幾紅嘅，有幾多 fans，但係呢，我之前受訪嘅題目係漁協獎嘛，紅呢同埋可唔可以攞獎其實係兩回事嚟嘅。我可以承認佢紅，但係佢未夠實力，佢攞呢個獎。好多傳媒講佢都係新人獎三甲嘅人選，我點睇啊？新人獎係啦，10個入圍啦。之前我哋好似受訪當中咧都冇講到佢哋會入三甲喎。大家覺得到而家為止，我有講佢係三甲嘅。你有講嘛？如果我係漁協獎嘅話，係，但係佢哋兩位女士冇講過嘛？你覺得個原因喺邊度呢？連新人10強都冇機會拎三甲，跟住團體獎又冇機會拎。我嗰次有講，我冇講三甲，但係如果你講除咗比較紅比較 OK 嘅 Man Hand 啊，或者比較勁啲嘅，你睇到邊個？我睇到凍魚者㗎嘛，因為咧佢好紅。好啦，而家問最尾一個問題，就係、如果俾你同凍魚者講一番説話，你哋會講啲咩説話呢？我覺得有人注意做藝人呢，其實幾坎坷嘅。有人注意已經係一件好榮幸嘅事嚟嘅。如果你覺得啱聽嘅話，希望你就聽下大家嘅意見啦。喺你嘅明星路上加油！凍魚者啊，話晒都係大家自己人啦，唔理西人啊，殺都唔理西啊嘛。咁希望佢可以 cross over 多啲去我哋呢啲3成8嘅階層，我哋 executive 階層啦。做一啲嘢係令到我哋都可以留意你，你咪多一批 fans 咯，咁咯，加油啦嚇！首先當然要加油啦，而且凍魚者咁多 fans 中意，而且都做得幾好，多方面再繼續努力啦。FM31為你呈獻傾國傾城。